大家好，今日嘅話咧，帶大家睇一套唔一樣嘅單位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業主係花重金重新去執咗下嘅，包括我哋嘅入戶露台啊，呢啲已經全部係做咗封窗嘅。裏邊嘅定制櫃啊，呢啲衣櫃全部都係已經做好噶啦。所以嘅話咧，呢一套單位完完全全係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咁我哋先嚟望一望出邊嘅呢個景觀先嚇。咁佢嘅話咧都係 B 區嘅。正南正北朝向咁樣嘅一套單位啦嚇，咁我哋可以見得到，哇！現時我哋成個海灘呢邊真係非常之熱鬧啊，各司其職，每個人都有嘢做，每個人都有嘢玩，一啲都唔會覺得無聊嘅。嗱，講海嘅講海，出海嘅出海，所以嘅話咧好熱鬧啊！我哋呢邊嘅即係夏天，我哋嘅海邊真係非常之熱鬧嘅。所以嘅話咧，無論我哋係選擇過嚟度假住，或者係選擇過嚟呢邊去間唔中住，咁我覺得都係非常之熱鬧嘅。你想要食當季嘅海鮮，當季嘅呢啲水果，譬如我哋嚟緊就要嚟到荔枝啊、龍眼啊呢啲當季嘅季節啦，哇！嗰時候真係非常之熱鬧，仲更加熱鬧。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佢嘅面積係一套83平方嘅，露台嘅話咧係去到咗接近7米左右嘅呢個長度啦，所以非常之闊落。喺呢邊嘅話咧，你想擺你嘅呢個高腳吧台啊，譬如我哋嘅露營燈啊、露營台啊，坐喺呢邊去睇住山、睇住海景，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嗱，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，業主係做咗一個露台櫃啦。咁我哋譬如洗衣機啊，就包咗喺呢邊啦。咁樣包起身嚟嘅話咧，就會比較新淨啦。晾衫架嘅話咧，佢裝喺呢邊就比較好啦。即係譬如我哋平時喺呢邊晾衫褲鞋襪，咁佢都唔會影響我哋嘅房間或者係客廳去望海景嘅。咁真係睇咗好多套兩房嘅單位，裝修得即係佢打扮得咁精緻嘅一套單位嘅話咧，都係比較少見嘅。因為好多業主買翻過嚟嘅話咧，要麼係交俾酒店去幫佢去打理，要麼係自己買啲簡單嘅家私過嚟去入住。咁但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業主真係花咗好多心思喺度嘅。譬如我哋嘅電視機啊，我哋嘅呢啲擺件啊，咁當然啦。咁到時如果要買嘅話咧，部分業主佢自己嘅呢啲私人用品，佢係會帶走嘅，所以呢個都係要同大家去講翻嚇。咁嗱，酒櫃啊呢啲啊，咁全部都係已經擺好噶啦。嗱，再嚟翻我哋餐廳同開放式廚房呢邊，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啦。嗱，櫥櫃啊呢啲已經全部係發展商嘅交標，佢呢邊咧就冇點樣去改造過。佢除咗呢個牆身啊，係重新去換咗一下，跟住門鎖啊呢啲換咗，餐廳呢邊啊咁樣全部都係佈置好噶啦。嗱，我哋再嚟睇睇中間嘅呢個洗手間嘅位置嚇。咁洗手間呢邊嘅話咧，都係做咗3段式分離嘅沖涼嘅位置啦。咁出翻嚟隔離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坐廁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坐廁佢上邊係裝咗呢個電熱水爐嘅，咁呢啲都係發展商交標嘅。咁我哋後期嘅話咧，就唔需要另外再去裝翻呢個電熱水爐啦。咁鏡櫃啊、洗手盤啊呢啲全部都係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出翻嚟就係餐廳嘅位置啦，仲有我哋入戶嘅呢個位置嚇。咁其實佢呢種入戶嘅位置嘅話咧，嗱，佢呢邊都叫做係可以通風啊、採光啊，係冇太大嘅問題嘅。咁呢邊可以望得到些少嘅呢個山景。咁隔離呢個業主嘅話咧，佢亦都係封咗門嘅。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佢亦都係封咗門嘅。裝咗呢個玻璃門嘅，咁跟住嚟到呢個位置，我就最中意啦！你睇一門到頂嘅呢個收納櫃，你啲咩零食啊、你啲玩具啊、水果全部都可以擺晒喺呢度，跟住換鞋凳都已經幫我哋佈置好啦，即係非常之溫馨嘅一個海邊度假屋嚟，咁可以咁講下。嗱，我哋再嚟睇翻下我哋嘅呢個客房，咁業主嘅話咧，佢就真係非常之愛錫佢嘅，因為佢雖然佢係間唔中翻嚟，但係佢次次翻去嘅話咧，佢都會黐晒放晒呢啲防塵紙啊，你譬如包括呢啲防塵嘅布啊、床啊，咁我哋可以見得到房間裏邊嘅呢啲冷氣機啊，包括牆身嘅顏色啊，佢全部都係換咗嘅。嗱，客廳嘅話咧就淺綠色，房間嘅話咧就淺粉色。跟住我哋再嚟睇睇呢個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嘅話咧，嗱，佢呢邊都係淺日式，已經做咗一個非常之有海洋元素嘅呢個衣櫃啦。你睇連
冷氣機都幫你裝埋着埋件衫啊！嗱，我哋嘅床鋪嘅話咧，就擺咗張米八嘅床，你睇三邊落床。咁佢呢張台凳嘅話咧，平時我哋就可以擺喺露台嗰度。但係如果我哋翻去深圳啊，咁我哋就將啲台凳搬翻入嚟，咁樣就唔會影響我哋嘅呢個露台就唔會話咁邋遢啦。因為佢嘅主露台呢邊係冇風窗嘅。跟住，因為其實嚟到海邊最靚嘅景就係我哋前面呢一邊嘅呢個景觀，所以嘅話咧，有啲業主就唔會話封咗呢個露台佢啦，係咁嘅意思嚇。跟住我哋可以見到漁船玩啲皮劃艇㗎，呢邊玩帆船㗎，仲有下邊仲有露營㗎，好熱鬧啊！尤其是即係平時可能有啲人喺視頻會喺嗰度講，哇！你哋海邊有冇咁多人過嚟啊？咁其實呢啲全部。即係我冇咁大嘅呢個本事可以花錢請呢啲臨時演員過嚟俾你睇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嘅話咧，你眼見就係事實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目前佢業主原本買翻過嚟嘅話咧，其實都係近8萬。咁樓齡嘅話咧，到而家大約係6年左右啦。咁現時我哋呢一套單位咧，業主報價係448000嘅。咁對於我哋 B 區高層兩房嘅單位嚟講，其實呢個價錢唔係貴。對於佢裏邊全部又佈置好呢啲，即係好慳心思咁樣嘅一套單位，我哋買翻過嚟就可以搞衛生就可以直接入住嘅單位，呢種目前嚟講都係比較少嘅，而且保養又會比較新淨啦嚇。咁成套單位嘅話咧，我哋就已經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，記得嗱聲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嚇。咁今期呢個單位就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到喎，拜拜。I still zone out. They talking plans and straight routines, but I still chase that finished dream scene. I sit alone and hum a line, ignore the tick and blur the time. I know I'm not the perfect one, but I'm not done. I've just begun. No, I'm not blind to how life goes. I just don't want to fold so close. I'm not ready to land. Don't pull me down, don't take my stand. Even if I drift too high, at least I'll say I tried to fly. They keep saying grow up fast, bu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.